騎馬遊城啊！坐喺度聽下音樂，出邊就係啲民居。我在情陷想見你一面，食緊呢個有魚啊，有菜啦，有湯啦。咁呢間我哋食嘅餐廳就叫做咩啊？陳年舊事。好多小朋友喺度寫生，有啲畫得好靚喎都。呢個唐毛鎮啦，都好多人，好熱鬧。哇！呢個財神爺好受歡迎喎，個個俾女仔係咁圍住佢。呢個咧就係唐毛，越夜越精彩啊！而家已經6點幾啦，7點18分就有表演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大家行翻去廣場嗰度。飛魚，呢度有大魚，而家有啲人揾多到。有咩表現先？礼，愿人顺，成。在场的各位宾客，马年鸿运当头，万事不在。呢個醬犀利咯，好香啊！毛豆腐。惠州古城呢度出邊呢個城牆入邊咧就係呢個古城啦。古城好鬼大，咁咧有陽王門啦，前面係中原第一次南遷。我覺得呢個動畫唔錯，佢講到儒學嘅影響啦、宗教嘅影響啦，跟住有遷徙土族啦，咁一路咁樣。食飯呢個環境咧，真係一流。喺雲村對住個南湖。今日咧就喺雲村，嚟咗雲村。咁呢個食飯呢個環境咧就好正嘅，對住呢個湖。呢個叫月兆，沼澤個兆啊，月兆。咧史慧玲咧話記得咧以前嚟過啲，特別印象深就係呢個月兆啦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啲雞仔，佢中意你。有人帶佢出嚟行街嘅啲雞仔啊，好識聽佢講嘢。呢度係雲村嘅南湖，今日天氣咧一般啊，但係啲人咧又喺度寫生好多。嗱，呢啲價錢咧，其實佢就唔需要人手打入去嘅，咁佢就識別咗，咁就 OK 嘅啦，咁就俾錢啦。夜晚黑嚟到
就見到個咁嘅景啦。呢條橋咧日頭影相影唔到啊，太多人過。